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 方。嗱，同學咧網上面問咗條 MC 啦，咁 exponential curve 嚟，咁題目係咁嘅，有 graph 啦，個 graph 叫 y 等於 a，b 嘅負 x 次加 c。咁問你以下呢三項邊項啱喎？嗱，咁同學唔識做嘅原因咧係因為咧你唔熟個 graph 嘅啫。咁我溫一溫書先咧。嗱，exponential curve 我哋個 function 係 y 等於 b 嘅 x 次啦嚇。咁個 b 係影響咧，究竟佢係 decreasing 定係 increasing 嘅？咁幾時會 decreasing 咧？當個 base 即係個 b 啦，喺0至1嘅時候就會 decreasing 噶啦。OK， 當個 base 大過1就會 increasing 啦。咁順便一提啦，永遠掂唔到個 x 軸嘅嚇，越嚟越趨向0，但係永遠掂唔到啦。OK， 咁而家睇翻個題目啦。嗱，題目咧而家係個 exponential curve，但係你見到佢咧反轉咗噶，同呢兩個都唔似樣，反轉咗嘅，反轉咗咪咁樣。OK， 反轉咗，咁點樣先可以反轉啊？咁就明顯個 A 咧要係負數，乘咗負數咧先會反轉㗎。咁所以第一個係錯嘅。OK， 咁啊睇埋個 C 先啦。嗱，兩個反轉咗咧都係 x 軸以下嘅，都係 x 軸以下。見到個 graph 反轉咗 x 軸以下，但係而家個 graph 咧有少少褪高咗喎。咁點解褪高咗咧？因為加咗啲嘢咧。加嘢就會褪高啦，咁所以 C 咧係正數嚟嘅，加咗嘢褪高咗個 graph， 所以咧第三個係啱嘅。嗱，最難係 B 嘅啫。嗱， B 而家個圖反轉咗啦，一係咁，一係咁，咁但係留意下啦，個 X 嗰個位有負數，當我哋喺 X 個位度加負數咧，即係左右反射，左右反射，咁左右反射翻，即係佢原本係呢個嚟嘅，左右反射前嘅話，咁呢個 case。咪即係 B 大過1咯，左右反射之前佢應該係咁樣噶，咁所以呢個 case 咧即係 B 大過1啦，咁所以咧第二個係啱噶。嗱，呢個題目咧其實都常見㗎啦，比如 log 嘅 curve 啦 ，exponential 嘅 curve 啦，咁同學最好咧就記一記背一背啲 curve 啦。嗱，咁如果你有其他問題咧，你盡快喺 Facebook 問我啦，咁我都因為臨近 DSE 啦，我都盡快覆你啦，呢排太忙啦，咁啊下次見，拜拜。